今日咧就用洋葱皮去煲水。點解咁樣煲法咧？因為佢係有好強力係通血管啦，等啲血管咧冇咁容易阻塞嘅。咁就係會剝咗呢啲皮啦，洋葱皮，跟住洗乾淨佢，散乾淨佢，浸下佢啊，咁樣先啦，處理咗佢先啦。咁其實係用兩個洋葱先夠一大班水嘅。咁但係我就煲少少試下先，所以我就用咗一個洋葱咯。因為咁啱今日醃啲豬扒都係要用洋葱㗎啦。咁就而家就處理咗佢先，一陣間煲好俾你哋睇下嗰個茶係點樣咯，洋葱茶。咁我頭先撳咗花茶個模式咧，就搞掂咗啦。咁佢煲出嚟咧，就真係好似一啲紅茶咁嘅色啦。係啊，咁你可以攤凍飲啊，或者放落雪櫃飲都得，但係通常呢啲暖暖地飲好啲咯。係啦，咁我就攤下佢先啦，擺到。如果我覺得想煲翻熱都可以再撳翻花茶嗰個模式再煲熱咯。係啦，咁你哋可以上網睇下㗎，會教你點樣煲啦。咁睇下佢個益處，因為佢個皮咧表層有個物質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咁係就幫助通血管嘅，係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就要洗乾淨佢啊，浸下佢先好煲咯。因為始終你一個植物本身可能會有啲污糟啊，或者係有一啲防腐劑嗰啲啦。咁就自己衡量翻啦。咁就洗得乾淨應該冇乜問題嘅，因為都好多人都煲呢個水嚟飲嘅。係咁，拜拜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，我倒咗出嚟俾你哋睇下。係啦，洋葱皮水，係啦，咁大家試下。